我準備整一個梅子雞，咁咧其實呢個梅子雞嘅靈感咧就嚟自梅子鴨嘅。咁因為整梅子鴨工程好大嘅，咁啊就搞幾個鐘頭。咁我就諗住整個簡化版，就用整梅子鴨嘅方法咧去整梅子雞，咁就應該會係快脆簡單嘅。咁中國菜嘅嘢其實都你自己可以自創嘅啫。咁我既然覺得即係梅子個汁幾好味啊，咁咪試下整下梅子雞咯。咁我諗酸酸甜甜都幾好味嘅，咁咪試下咯。咁試下無妨。跟住個雞啦，咁我買隻冰鮮雞翻嚟嘅。咁冰鮮雞就平啲啦。咁簡單啲嚟講，我要洗一洗佢啦。洗完之後咧，跟住我就揾清水同埋鹽浸一浸佢，咁啊 make sure 即係浸乾淨佢嘅啫。咁洗佢最重要嘅就係要刮乾淨佢裏邊啲內臟啊。咁咧就拎走佢裏邊啲肥膏啦。咁嗱，我就咁樣揾水浸住佢。咁另外就落翻2羹鹽，咁就浸翻大概半個鐘度啦。幾樣嘅主要嘅調味嘅，咁就有蒜頭啦、薑啦、乾葱啦、葱啦、芫茜啦，同埋最重要係啲梅子啦。咁啲材料我切好晒啦。咁咧就除咗頭先講嗰啲幾樣嘢之外咧，仲有就片糖啦、冰糖啦、coriander 成棵唔使切。嗱，隻雞咧已經浸咗半個鐘頭啦，咁我就會倒乾淨啲水佢，擎乾佢，咁啊同埋抹乾隻雞佢。咁啊就我會先擎乾佢啦，同埋揾嘢抹乾晒隻雞佢啦。OK， 咁而家咧我就首先煮熱隻鑊啦，加啲油，咁咧就落啲 shallot、咖喱、蒜頭啦、薑，爆香佢。好啦，爆到咁上下咧，我就會落埋啲 spring onion 葱、芫茜，咁咧跟住咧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就會落啲紹酒。咁我就跟住就落埋啲湯、啲酸梅，我就會加生抽、老抽。加水，咁咧水咧都要加幾多啊？因為擺隻雞落去浸啊，加埋啲片糖、冰糖。想佢酸味好啲咧，咁我就會加少少檸檬汁添。試下味先，味係好夠甜。咁我再放多一塊片糖。好，跟住冚蓋，等啲糖溶晒為止。咁你覺得色水唔係好夠，再放多少少嘅白soy sauce。咁咧呢個時候應該差唔多啦。完啦，咁咧我就會再加少少蠔油，而家就可以放隻雞落去啦。咁雞都相當之大隻，
咁所以咧放咗落去之後咧就要反佢，等佢均勻可以掂到啲汁。嗱咁咧，跟住要做咧就要慢火焗佢啦。嗱，咁咪可以再加多啲水嘅，啲水全部浸落去雞，因為煮下嘅時候呢啲水都會少噶啦。咁咧，我而家做法咧就係首先浸佢一邊先，好啊，等佢滾。嗱，咁佢而家已經大滾啦，咁我咧就會收晒個火，跟住咧就冚住佢15分鐘，15分鐘我先至會反佢。嗱，夠15分鐘啦，咁我而家要做咧就係反佢。睇到啲顏色係有啲唔同嘅，另外一邊有啲難度，不過都反到隻雞啲腳咁樣，呢就係所謂俗稱嘅死雞撐飯蓋啦。咁啊，啲冇色嘅地方咧就揾豉油汁落埋去。咁我又會放佢另外15分鐘啦。嗱，咁又夠15分鐘啦，咁我就會熄火，跟住咧就冚住佢，冚多10分鐘。咁再浸咗10分鐘之後咧，就其實雞應該熟晒㗎啦。咁我就會撈佢出嚟。咁跟住咧就再煮翻結個汁。食之前梗要切隻雞啦，咁切隻雞就其實雞就唔係好難切嘅啫。咁啊第一樣嘢斬走咗個頭啦。其實都係咯，唔要。咁跟住咧就切隻髀，係啦，界一刀落去，界佢就呢度基本上開嘅，開之後咧。咁隻髀就攞出嚟啦，另外一隻亦都係喺樹界一界，界開佢，跟住搣，咁另外一隻髀就攞埋出嚟啦，跟住就攞隻翼。另外一隻攞埋另外一隻翼，就由呢度開始，搞掂，開晒。之後中意點斬，隨便你啦。我就會係咁樣切落去啦。嗱，我隻雞就斬完啦。咁當然啦，即係我唔係專業廚師嚟噶嘛，亦都唔係做燒臘鋪啲嘛。咁所以我斬雞就斷估㗎咋。總之斬到出嚟食到就 OK 噶啦。咁喺食之前咧，我就會灑少少芫茜上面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就會再淋翻頭先嗰啲咁嘅梅子汁上去咧，咁就可以上台啦。嗱，我雞臨食之前咧，就將頭先煮嗰啲煮結咗嗰啲汁咧，就淋翻上面。咁呢個梅子雞咧就會係非常之好味啦。第一次煮㗎，但係點解知好味咧？偷食咗啦嘛，試咗味啦嘛。係啦，就係咁淋啲汁上面就 OK 啦。咁第一次試嘅梅子雞咧就整完啦，上台啦。咁睇落都好似 OK 喎。